紅野古道同埋聖地亞哥朝聖之路係世界唯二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登錄為世界遺產嘅參拜道之一。呢條影片係記錄咗我用5日去踏破紅野古道中邊路。如果大家想同我一樣睇櫻花，又想浸溫泉，一邊行山一邊感受呢條歷史超過1200年嘅日本朝聖之路嘅話呢，歡迎睇晒呢輯紅野古道影片。我會記錄埋當時嘅路線同住宿，同埋沿路有啲咩食。以下呢3大神社總稱為紅野三山。自平安時代開始，皇族同埋朝臣就會踏上長達30至40日嘅旅程，喺當時嘅首都平安京長途跋涉嚟呢個偏遠地區，尋找俗世間嘅淨土。呢種紅野精神嘅信仰，然後普及到平民百姓，於是就越嚟越多參拜者啦。紅野古道有6條路線，由於中邊路嘅設施同埋住宿相對多，所以今次我預留咗幾日嚟紅野古道。為嘅咧就係要踏破中邊路。咩叫踏破呢？喺紅野古道嘅各條路線上面咧，設有多處可以收集印章嘅蓋印所，集齊之後咧就可以獲得由和歌山縣政府發行嘅紅野古道中邊路踏破證書。日後連同西班牙朝聖之路嘅印章，就可以申請世界遺產中心所頒發嘅雙朝聖之路證書。如果時間唔多，紅野古道可以選擇行以下嘅第3條路線，幾個鐘頭咧就可以完成㗎啦。今次嘅旅程我哋係飛大阪，喺關西機場落機之後，先去和歌山住1個晚上，之後嗰日就搭 JR 去紀伊田邊站。去到紀伊田邊民宿 check in 之後，我哋就去食晚飯。哇！呢間真係超級好食。就喺食晚飯6點鐘之前呢，我哋就順路經過翻 JR 車站嘅遊客中心，就買咗右邊個本可以集齊紅野古道41個印章嘅書，亦都拎咗左邊可以集齊雙朝聖之路印章嘅紙。跟住呢個 map 插印就 OK 啦。聽日就係行紅野古道嘅第1日啦。聽朝咧就跟住呢個巴士時間表，應該咧我哋就想搭咧6點50分呢架車，咁咧7點28分就會到我哋想到嘅地方，就開始跟住個 map 由呢個哈基利奧茲行去塔卡哈拿。The next morning， 好啦，琴晚滴滴答答答咗成晚，勁大雨，嚇到瞓唔着，完全。車站嘅呢間 seven 袋早餐，同埋都可以袋埋午餐嘅。我嘅車而家要行返轉頭。我覺得好似玩緊野外定向。過咗橋之後咧，就轉左，我哋要嚟呢度吸引嗰個印章啊喺度。櫻花樹下，到為張敬軒首歌係行紅野古道時得來。個個都搭車嚟，得我哋行過嚟啫。張先講。而家要去個廁所先，跟住咧就去翻呢個朝見卡越。勁斜啊呢條路，繼續行上去先。救命！點算上？但係死啦！黐線㗎〜
突然畫風一轉，我而家喺邊度？其實係緊紅野古道影片嘅你，應該唔係好明我而家去咗邊度。冇錯，我而家都係行緊山，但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樣登山好物。陪我行山嘅咧，除咗有你之外，仲有 KXL 專業版閃電褲。平時行山大家都見到啦，我好少會着短褲嘅，因為着長褲咧可以多一層保護，少啲俾雜草界傷。同埋咧，我今日着嘅係 KXL 閃電褲，佢有咩特別呢？就係咧，佢有漸進式加壓，上山嘅時候咧，隻腳嘅支撐就會覺得多咗。返到屋企咧，隻腳冇咁酸啦，夜晚瞓覺咧都冇咁冤嘅。當中嘅咖啡因膠囊令行完山隻腳都冇咁脹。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登山褲喺膝頭哥呢邊印有持章印花，就好似一個隱形護膝，上山落山膝頭哥會舒服啲。同埋着 KXL 閃電褲呢，你會少咗個煩惱，就係你唔使諗着咩 size， 因為佢係 free size 嘅，尺寸單一，但係彈性就好大，即係你幾肥幾瘦都好咧，都可以着。佢好易着啦，又好易除。全條褲咧係採取無縫編織，一體成型，點樣跑跳，點樣行大步都活動自如。着得耐，長時間行咧都唔驚皮膚有壓痕。好多女仔咧揀運動褲嘅時候咧都會好擔心咧，會好突出下身嘅 V 拉。但係咧 KXL 閃電褲咧喺呢方面做得超級好，胯下菱形布設計，着上去咧都唔驚下身尷尬。腹部 X 型加壓就可以收起小腹，屁股下緣 U 型加壓咧就有提臀嘅效果。除咗機能性嘅好處之外咧，最緊要係咩啊？係靚咯！我覺得咧佢好顯瘦啦，佢好修身，着咗佢上去之後咧，既收腰又有提臀嘅效果，喺山上打卡就啱晒啦。所以我咪話相逢恨晚咯，一條 KXL 嘅閃電褲就唔理我幾肥幾瘦都啱着。有 BB 同而家生完 BB 都可以着，同埋我一路行山一路自拍，大家咧應該淨係見到我上身，見唔到我下身。我都唔驚肥，因為佢個設計做得好好，你睇下。由於佢冇鋼圈，着上去好舒適自在，兩邊加壓提高，唔驚側邊嘅肉走出嚟，可以修飾副乳。而且咧背部鏤空，着上去咧即刻變貝多芬。行完山咧，加翻件薄薄地嘅外套咧，就可以食下午茶啦。即刻由 sporty 嘅 look 咧，就變咗做有氣質嘅路線。我都行到咁上下，而家都真係要去食下午茶啦。拜拜！呢身 KXL 嘅打扮咧，着去行山，着去跑步，着去做 gym 負重，着去要行好多路嘅旅行都好啱。原來係 shortcut 嚟喎，我哋行咗上嚟啦。即係而家轉左咯，就喺呢個湖啦。哦，好啊。哦，行呢條路係睇生物喎。係啦。大家如果咧唔使好似我咁吸晒啲癮咧，真係唔使咁樣行上嚟嘅。我而家開始有少少又唔係後悔嘅，因為都行到呢度啦。你行咗幾多上嚟，就要行翻幾多落去。如果唔係為咗吸晒咁多人呢，大家係好多時候搭車去龍九王子嗰度位，跟住先開始行，應該行去繼英王子嘅。咁但係我哋而家行去慈建卡呢段路呢，其實呢係仲未開始龍九王子行去繼英王子嗰段路㗎。未行嗰段路之前，已經行咗咁耐啦。哇！真係唔得掂啊！收到啦。行咗一個鐘啦，呢條路，大家冇事冇幹，真係唔好為咗吸晒啲人嚟，或者將今日分開多一日咯。哦，原來我哋一路行緊捷徑 shortcut 啊！我諗前面就係我哋緩緩咁樣過去，收到啦！先到咗今日第3個人啦，到啦，健康。呢度啦，已經辛苦啦。得啦，有海產。Few moments later，落山啊！我哋決定咧
唔行呢度，行呢度係啦，即係唔行 shortcut， 行車路落。我哋而家行到去呢邊，一里重，跟住轉右，就係龍九王子啦。小姐，想問一問路啊，小姐。人咧，哇，有樣嘅。咦，佢下半身好瘦啊。に来られてまして、今からちょっと歩くので6時半頃到着ということを伝えてほしいということで言われてまして。終於，我哋喺好啦，唔知係咪讀得啱唔啱？龍九王子出發啦，12:08啦而家。本身咧就話3點諗住行到去民宿 check in 嘅，因為本身咧我冇留意到原來新加咗3個人仔。啱啱喺 tourist centre 就叫咗姐姐幫我打電話同佢講，改6點半 check in， 我哋而家真正出發啦！睇呢幅圖啦，即係唔好行黑色，係啦，行啡色。咁所以咧，而家呢條路咧就轉右，行咗唔夠10分鐘就到咗不寢王子啊！出個印先，下一個咧就高原紅野神社啦。咁搞笑嘅，跟住過去對面嗰邊上山。估唔到嚟到山上都有黨派啊！哇，好 deluxe 啊！點解勁靚咯？應該係星空民宿㗎，好得意喎呢啲花。紅野高原神社。Please leave your name and address. We'll bring you fortune。好，寫個名先。唔想行咧，好多人係會搭車啦、揸車嚟嘅，係我哋嚟健行啦。應該係呢邊啊，紅野古道長命車啊！下個人係大背王子，好得意啊！又係呢種迷你馬，好得意啊！佢唔喐嘅 ，Hello， 佢唔喐嘅。留言答一答。其實都唔止第一次見到㗎，點解要擺 calcium chloride 嘅？So can we just slow down? The only thing I'll do is lay here next to you. We need to slow. 可以左邊呢條路嚟打交叉，就到啦。跟住咧，應該要落埋去，就係大阪王子。已經行到嚟4.9度。終於到啦！大阪本王子終於到啦！出完印之後咧，我哋今日咧就應該收集住咁多先。我唔想天黑行呢啲森林路，雖然係大頭單，但係都危險嘅。所以聽日再行啦，因為我相信啊，今日對比聽日嘅路咧，小兒科啊，聽日完全係，因為今日嘅大佬已經大咗啦。今日真係行得有啲攰啊！呢度上去牛馬童子啦，但係我哋唔想啊，我哋決定落啦，因為要去伊土啦。天啊！哦！翻咗嚟陸地啊！仲有間鋪頭添啊！你有咩食啊？都要食啊！好開心啊！有飯食，2個雞蛋，跟住睇你我哋加唔加2嚿呢個啦？就係叫吧。Few moments later. 係啊，買餐嚟。
同嘅人。跟住呢個就係有個廚房啦，可以喺附近間超市買完嘢翻嚟煮。呢度就係一個食飯嘅 area 啦，男人嘅浴室。跟住呢邊係 woman， 有廁所，係啦，沖涼嘅地方，係可以浸浴嘅。今晚瞓榻榻米。The next morning. 今日係熊野古道嘅 Day 2，咁咧而家咧就係等緊9:06架車，我哋而家喺慈平，咁跟住咧打算就去翻琴日我哋 stop 住個位。熊野古道嘅好處就係咧遠路都可以有巴士嘅，即係除非你喺山上啊，但係稍為你望到地圖，下邊可以山路 join 翻條巴士路嘅話咧，你就可以嚟搭巴士啦。所以我哋而家去翻琴日嗰站。吸翻牛馬童子個印章，跟住就去近路，跟住就繼續行我哋嘅中邊路。落車之後喺度熊野古道 Day 2，過咗琴日咁長嘅行程之後咧，今日咧都唔太使趕路噶啦。唔會再去翻好似琴日咁，一日要行30幾公里呢啲咁長嘅行程啦。因為嘅終點係湯之峰溫泉附近，我咧就 book 咗川湯嘅，即係湯之峰樓下啦。嚴格嚟講係住2晚，因為之後咧嗰日咧係行到去小口，但我小口揾唔到住宿啊，所以又搭翻車翻嚟啦。聽日會點解想住呢度2晚？點解唔去新宮？點解唔去伊聖浦住？係因為有溫泉咯。上到嚟咧，牛馬童子咧就近在咫尺啦。哦，見到嘞！牛馬童子。喺度雞蛋，然後吸引仔。下一個係去近路王子。Midnight and city lights on the other side. You're calling me up at the same time. I'm in the daylight. You're calling to say hi, but your words they cry. If there's some 不過而家4月中嚟咧，啲櫻都七七八八啦，有啲已經落晒雨。近路王子到達，好，呢度有近路王子巴士站，中意搭車嚟嘅朋友咧可以搭車過嚟。近路王子呢邊咧都幾遊客 friendly 嘅，起碼就有咖啡飲啦，跟住又可以有汽水機啊，又可以去下廁所咁個汽車可到達嘅地方，所以大家要補給嘅話咧，可以嚟呢度，去完廁所繼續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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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跟住繼續行喺呢邊，好，而家轉左喺度，環境超級清幽嘅一間學校。哇，又係你！哦，有啲稻草人咧，好認真㗎。係有樣噶，睇嚟係最後支補給啊！有咖啡有嘢飲，然後我哋就要離開呢個 area 啦，我哋要邁向森林啦。而家要去揾比真園王子，所以冇得吸引嘅。但係比真園下一個咧就係雞英王子啦，就間巴爹29，今日係要行到70幾啊，好似嚇。真係會有熊㗎嚇！熊野古道係真係會有熊㗎。附近咧有 campsite， 咁可能呢個熊就去啲 campsite 度揾食啦。咁但係大家記得咧 ，please camp only in designated areas。沿路都有啲草啦，應該再行多2步，前面就係雞英王子啦，仲唔喺呢度？到啦！
無料休憩所啊，可以補給下，可以斟下水。仲要 please take a break freely， 好貼心啊！呢度我覺得行到攰咧，就嚟休息下啦。繼英王子過咗之後咧，行兩步喺前面有另一個啦，秀行英和歌山朝日夕陽八船，即係呢度睇日出係一支班嘅喎。咁行山真係唔同啲㗎，喺公共廁所啦，竟然有個袋係裝住啲可能裝住啲 M 巾，寫 feel free to use。當然啦，日本啲廁所仲要係免治馬桶。好啦，中意踎嘅都有踎廁，唔理人哋啲廁所啦，不過真係好乾淨。100円就可以飲到呢個流水啊，凍啊嘅嘢飲啊！原來而家11點4啦，食個飯團減下重先。到咗小果王子啦，不過係冇得吸人嘅呢度。到此一遊，時打時快。紅野古道過個馬路咧，就又落翻森林啦。我哋終於上山落山完，跟住咧去到呢度，嗰度寫住 Not Kumano Kudo， 咁即係喺呢邊啦。跟住呢度咧唔俾人行啊，所以封住咗。我哋就要行紅野古道迂迴路，而家就喺呢度紅點，跟住咧就咁樣行，中間就有成地咗。佢一路提示緊我哋行嘅係一條迂迴路，呢個迂迴路仲要開個網自己捐過去，加油上車！好啦，又有個網喺前面，好心事啊！我諗咧，即係我哋而家響成地撞啦，會唔會係因為咧個地形咧好似蛇咁樣，跟住我哋仲要行迂迴路，即係更加 S。好啦 ，anyway， 我哋一路上坡。應該到咗一個頂啦，而家就行緊平路。頭先咧就係1216開始行嘅，佢寫就寫個半鐘先會到。我哋就睇下我哋幾點到啦，目標1個鐘度，即係希望1316可以到成地撞。到啦，到成地撞啦！冇事，而家係1點19分，好得意啊！呢個人真係好似有個地藏王喺度嘅，可以蛇形地藏記帳添啊！今日係2024年4月10號，我記咗個帳啦。A few inches later， 行兩步就見到湯川王子啦。Eyes on my display, you say we need a change, and I feel that you mean it. You mean it. But you're so right, we're losing track of time, buying things online, and it's not like we need them. 仲有1.7公里先到豬鼻王子。So can we just slow?抬頭一望呢，全部都係楓葉啊！所以秋天嚟嘅時候咧，係會紅葉處處㗎呢一撇。Few moments later， 好難得同一時間咁多人吸引仔。佢話而家係 peak season 啊，因為天氣涼啲啦，好多人嚟行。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多人。琴日好多時候嘅路都係得自己一個咯。即係可能你間唔中遇到1、2個人啫，陣間都行到去發心門王子，我諗可能就真係多啲人，因為話晒嗰度條路程短啲，好多人可能由發心門王子出發，行到去紅野本宮大社。發心門王子到達啦！下
個目標出發，水吞王子。而家已經下晝3點3啦，離紅野本宮大社仲有一段距離。買飲先。其實我成日都唔明冇果汁係咩玩法咧。吸完印，繼續向呢邊行。過咗67之後咧，呢度咧就行車路啦。應該行多一陣就會去到伏拜王子。而家已經4點2啦。到啦！仲有溫泉浸添，200 yen。好啦，我哋吸完印。呢度係一個伏拜嘅休息地方。Later. 而家已經去到下晝4點半啦，行到71，跟住咧過吊橋，去緊紅野本宮大社。希望去到紅野本宮大社有嘢食啦。我哋好努力咁加快腳步啊！頭先嘅鐘聲應該係紅野本宮大社響鐘嚟，因為5點鐘嘞。暫時嘅計劃咧就係而家吸埋北啲王子，去埋紅野本宮大社，我哋就睇下有冇巴士，就去今晚嘅住宿川湯先。因為咧時候都唔早啦，已經5點0幾分啦，所以咧睇下聽日喺住宿度搭車翻嚟。紅野本宮啊！由於咧而家啲鋪頭咧閂晒啦，咁所以我哋決定聽日咧翻嚟呢度就換翻吸翻個今年限定嘅印，跟住再好好喺度參拜。既然聽日翻嚟，就聽日先吸埋大齋園。我哋而家睇下有冇巴士先。拜拜，紅野本宮大社，聽日再見。之後發覺咧，我哋今晚咧係住卡哇伊安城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搭858呢架車，即係7點先有車啊。如果早啲嚟到嘅話咧，其實咧呢邊都仲有車。A few minutes later. 既然7點先有車，我哋嚟食飯先，俾大家參考下，佢開到8點半。ウニ、3人でね。はい、ウニ。はい。超準時啦，301啊，救我哋啊！我唔想行1個鐘返去啊！唔理3歲係啊，浸溫泉先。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はい、ありがとう。雞翅。